有冇人要打燒烤嘅？嗰個咩啊？打邊爐，你打邊爐啊？因為而家冬天啦，我哋成日都要打邊爐。嗱，我有一款咧好好食、好唔錯嘅牛肉丸。咁我呢個牛肉丸咧，佢係99蚊9 4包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入到嚟直播間，我咁樣，阿梁仔係直接買定有冇得試食嘅？佢可以拆一包嚟試食，拆一包嚟試食係咪？係試食，跟住唔滿意嘅話可以退翻去。即係食晒一包定係食半包？你一包半斤嘅喎，人哋。哦，咁食2粒啦，好唔好？俾佢食5粒啦，俾佢食5粒啦。你如果唔啱嘅話，你全部一齊擠翻落冰格，跟住放急凍翻寄翻去俾佢啊。點樣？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想試下我哋嘅牛肉丸？呢個牛肉丸咧係我今日咧我食咗5粒一個人，我唔係食得好多。即係我哋香港又係唔建議啦，係咪？香港寄唔到應該係咪？亮仔，佢應該唔係寄唔到，我驚佢要冷凍㗎，佢係要佢係要冷鏈嘅。亮仔，你個閪仔快啲連上嚟啦！凍嘅，如果你香港寄到集運去到嗰度，可能就我落咗3單，希望小圓姐姐冇介紹錯。冇啊，佢好好食嘅。我都佢好好食嘅。呢個核桃酥佢係好好食嘅，唔使講噶啦。試你隻西啊，你可以試下。但係咧2個號都違規。嚟，我幫我準備好啦喎。嗱，我原本咧我99蚊4包嘅4包嘅嗰個牛肉丸㗎，4包99蚊都好抵啦，係咪？咁我今日咧，我俾多半包你試食，即係，但係佢有5包嘅，我攞咗1包，你攞5粒嚟試食，好唔好？啊？乜嘢啊？死啦！唔好意思啊，原來我搞錯咗啊！原來咧99蚊咧，佢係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。好啦，我唔夠樣板啊！原來佢俾我哋嗰份係10包。哇，99蚊10包。99蚊10包啊！原來係特價，我以為係5包先。啱先阿表妹提醒我咋，即係係9包，我要俾多1包佢試食。係，你哋可以食5粒嗰1包，唔好食嘅退翻嚟，好唔好？冇12包啊，因為我呢份好好食嘅文姐，我呢個牛肉丸好好食嘅，唔含雞肉，唔含鴨肉咩？係唔含雞唔含鴨，只係為咗打廣告。會唔會好酥㗎？唔會，好好食嘅，好彈牙嘅。我都買唔到。嗱咁樣啦，你幫我想咧，冇啊，舊年嗰隻冇啊，冇呢啲11包12包啊，冇啊，對唔住，因為呢啲咧佢好好食嘅，佢好好食嘅，因為佢蒸佢先至會少嘅啫，你哋都知道。咁佢係打廣告嘅，佢10蚊包你都抵到你爛啦，你個發瘟啦，你走出去食有冇咁多啊？冇，係咪？你準備上車，準備上車，幾多份啊？佢話俾77份，78份。係，準備啦喎，1、2、3，上車。係，而且你今日買嘅仲會送14包呢個醬料俾大家。哦，你今日買，我仲送咗一大包嘅醬料俾你哋。係。不過咧，我個人認為呢個醬料咧就麻麻嘅，你哋食咧就食呢個，食就食呢個，佢好好食嘅呢個牛肉丸。我哋有牛筋丸同埋牛肉丸2隻俾大家揀嘅，即係如果你要混合都得，如果你話淨係要牛肉丸都得，淨係要牛筋丸都得。嗱，我哋係實心噶，唔係包心噶，我得78份噶咋，因為我呢度打廣告，你都知道1分錢1分貨，係咪？係，而且佢入邊係冇嗰啲骨噶，冇成身冇渣冇骨嘅，呢個就係純牛肉噶，就純牛肉，成身係好彈牙嘅，唔似我。係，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冇啊，冇之前12包嗰啲啊，冇之前12包嗰啲啊，漲咗價噶啦，冇啦，而且我呢一款咧比之前嘅會更加好食，更加好食，你相信我啦，閪仔，剩翻77份，有人拍咗，牛肉嘅含量有幾多？話俾佢知。佢全都係純牛肉嚟啊！佢係唔添加雞肉、鴨肉、其他肉噶。你翻去食唔同舊年嘅，你食下你就知啦。剩翻70幾份啊！有人拍咗4份啊！有人拍咗4份啊！阿梁仔你唔連上嚟噶，我沙聲噶啦！我再見同你夜視朋友啊，正閪仔嚟嘅。剩翻74份就係因為我哋依家天氣凍啊嘛，你成日要打邊爐嘅，你又放幾粒牛肉丸落去食就係好好食噶啦。而且你加幾粒菜滾嘅牛肉丸湯。